想問下你咧，其實你驚唔驚老㗎？係喎，咁老化係一個咩嘅現象咧？即係話，譬如講我今年30歲，但係個樣睇嚟，哇似40歲、50歲啊！呢種真係哇好驚咯。但係如果我今年係40歲，咁我嘅年齡咧睇落去似30歲，哇咁就會好開心啦，係嘛？但係今日咧，我哋處於呢個咁嘅咁多充滿自由基嘅呢個環境咧，其實真係一個催老劑嚟嘅。即係點講咧？譬如話，我哋今日嘅空氣啦，已經唔係以前咁清新啦，因為我哋生活在呢個大城市當中咧，好多嘅工廠啦，好多嘅汽車啦、冷氣啦，所發出嘅呢啲咁嘅氣咧，其實都會令我哋接觸得多，我哋嘅細胞基本上係好容易氧化嘅。咁如果更係一啲吸煙嘅人士啊，你身邊有啲咁嘅人啦，或者朋友啦嚇，咁吸嘅二手煙啦，其實都係一種自由基啦。咁呢個係外在嘅自由基，咁內在都會有嘅喎。譬如話，我哋工作上如果長期處於一個非常壓力嘅狀態啦，或者係我哋好容易會發脾氣啦、好火爆啦、好嬲啦、好傷心啦咁樣，呢啲都會有產出自由基嘅，呢個係內在嘅自由基啦。咁我哋嘅細胞咧就會好容易老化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咧多食一啲高抗氧化嘅呢個食物啦。好，咁樣咩係高抗氧化嘅食物咧？例如話啲 berry 嘅生果啦，即係啲莓啦、藍莓啦、士多啤梨啦，呢啲係高抗氧化嘅水果嚟嘅。咁仲有一種食物咧，你係可以嘗試嘅咧，就係我哋嘅呢個New Life Worldwide 嘅小麥草與苜蓿芽加 CoQ10，其實佢有呢一個好高嘅抗氧化嘅成分，係幫助我哋嘅細胞抗氧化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就有個朋友啦，佢今年52歲噶啦，成日都講佢52歲，但係咧我睇嚟睇去，我先識佢嘅時候，我覺得佢哇，你係咪我㗎？成日都話自己52歲，但係我睇你樣似40歲啫喎。咁其實咧，因為佢食開呢個產品已經食開30年啦，咁我睇到佢哇，食開呢個產品30年，唔怪得知你而家50幾歲，但係我睇落去你嘅樣似40歲，即係啲皮膚仲滑滑嘅喎，好似冇乜皺紋、冇乜黑斑咁嘅樣，所以我相信咧，一個好嘅食物咧，係真係可以俾我哋嘅細胞咧更加健康，係唔會咁容易死啊，唔會咁容易老化噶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嘅生活習慣嘅改變都係好重要啦。如果你係長期處於呢個高壓力嘅狀態咧，咁就要學習下俾自己如何去輕鬆，或者改變你嘅生活環境，或者係調理自己嘅心態，嚟到減少憤怒啦、減少壓力啦、減少發脾氣啦、減少鬧人啦。其實呢啲咧都係能夠幫助我哋一個健康嘅心態，係可以俾我哋嘅樣貌咧更加嘅有吸引力嘅。所以除咗係食營養嘅產品，我哋仲要有好嘅生活，早啲瞓，有開心嘅環境、開心嘅工作環境，同埋一個大自然嘅生態係最好嘅。希望我嘅分享能夠幫助到大家，所以祝大家同我一樣有一個健康嘅選擇，讓我哋一齊開心快樂、健康活到100歲。